咁我係感情台啊嘛，所以我專登化埋妝添啊！大家有冇留意到啊？化咗妝又洗咗頭，尤其是我哋今日會講埋呢一有禮貌個，講埋呢個擇偶條件，因為我見 Fresh 嗰度好興月老啊嘛。而家我醜醜樣樣嗰啲擇偶條件出嚟，我驚而家月老都偷聽緊啊！如果好醜樣嘅，可能嘆晒氣啊！聽到，哇！呢條女妝都唔化，同我講條件咁啊！所以係有誠意嘅。齋戒沐浴咁話啦，係咪啊？今日食咗咩啊？麥當勞。好，我哋入正題啦。來吧，各位觀眾，感情台第一彈，第一次開台。你中意打咩打？頭先講咗，我哋今日咧就唔係講我的愛情故事嘅，今日係講我想參考下大家中意咩 type 啊，同埋咧，因為我喺 Fresh 度見到好多咧台灣講月老嘅故事，我覺得好搞笑，所以想即係分享下，同埋咧如果有啲單身嘅同學仔喺度，我哋可能一齊可以參考下，一齊寫個嗰啲叫咩啊？求偶 list 唔係喎，擇偶 list，擇偶條件 list。求偶 list 都冇錯，都冇錯。擇偶條件 list 係啦，咁大家可以抄下功課，即係我抄下你，你抄下我哋，整個 long list 出嚟，跟住就可以去台灣啊。陪 B 啊，其實咧講起 type 咧，你係中意咩 type 㗎？我問一問先，我想知而家聊天室咧有幾多男幾多女啊？雖然我覺得女應該會多啲，但係如果可以俾我知大家係男定女，我覺得對我哋聊天嗰個成效有幫助嘅。大家留個言話知啊，可以繼續陪 B 你啊。跟住咧，等陣先，同學仔就算留咗言，你點樣先至會知道多男仔定多女仔？你而家數俾我睇。目測做咩挑戰我啊？陪 B 咁可能今日都可以幫你了解到，其實你自己係中意咩 type 喎？因為有時可能好難講自己中意咩 type，但可能至少你會知道自己唔中意啲咩 type 咯。嗱，我唯一有一個我唔中意太高嘅。嚇？即係我知好嗱，我覺得我諗我個極限係174，最高174咯。over 咗咧就有啲辛苦。哦，係為咗我嘅頸椎着想。我哋個 friend 咧話佢有啲朋友係中意 man 嘅，中意霸道總裁 type 嘅。我哋問佢霸道點樣先為之 man 啊嘛？霸道總裁 type，我諗就係我唔中意個 type 咯。佢話嗰種 man 咧係譬如嗰啲譬如喉嚨痛，你仲要食麥當勞咧，佢鬧你做咩食麥當勞啊？喉嚨痛唔好食麥當勞啊！佢覺得哇好 man 啊，覺得好正啊。另外可能嗰啲發脾氣嘅時候踢垃圾桶，佢覺得哇好正啊，好 man 啊咁樣。踢垃圾桶。霸道總裁 type 我就唔係好中意噶咯，但係我知道有啲女仔係好中意 man 霸道總裁 type 嘅。我諗係咪即係中意霸道總裁係因為想俾人照顧，即係佢譬如即係好似佢好關心你咁。我以為你話因為總裁，霸道係一定要配總裁，配咗其他嘢錯晒。霸道的士司機咁點啊？我唔準你上車。唔係霸道郵差啊！上次話，上次嗰個霸道郵差啊，喺你面前攞住封信，我喺你面前入，我又唔入啊，我又入啊，我又唔入，或者抌封信俾你，你而家同我即刻拆咗佢，喺我面前讀咗封信佢。郵票要貼2個3，係咪2個3啊？而家郵差唔理呢啲噶嘛，霸道空間咯，仲有霸道空間，霸道空間都唔得，霸道廚師係正嘅。霸道廚師有咩可以霸道？有食啦，即係叫你辣椒啦你。豬，我哋可唔可以咁樣？可唔可以轉個 recipe 咁嘅樣啊？霸道廚師嘅佢就 shut up，
唔改，乜都唔改，或者可能個客問佢話啊唔好意思啊，可唔可以俾支鹽啊？可唔可以加多啲鹽咁嘅樣？話個廚師話唔得，你只可以食醋。咦，好難頂，我自己都覺得。好煩啊！你知其實咧，如果以我個樣咧，大家估我中意咩 type 㗎？培 B 就好了解我中意咩 type 嘅，成日都一見到啲男仔就話，呢個啊，你個 type 啊咁啊。哦，仲因為靚仔，我係好唔中意靚仔嘅，我都希望佢中意靚仔。係我係唔中意靚仔我都嘅，冇咁嬲。係我唔中意靚仔。我諗no 呢個幽默，no 呢樣係我第二樣唔中意嘅嘢。第一樣係唔中意你靚仔諗，下，第二樣係唔幽默中意幽默。花花已經有好多啦，有人估中咗喎。咩啊？宅男 feel 嘅人，冇錯。唔係仲有 Reho 文靜類，冇錯冇錯係冇錯冇錯冇 bingo 錯啊，，叻仔，叻叻女，叻仔係唔識到係係淨係讀 number 2541係啊，知啦。學號啊， 8875學話號。暖男，我中唔中意暖男嘅咧？我係中意啲唔出聲嘅。Eric 講得啱，我係中意啲唔係好出聲啊嘅文青 type，即係估唔到佢喺度諗緊啲乜嘢，然後怕醜，最好咧就戴眼鏡，但係咧唔可以係嗰啲冇框眼鏡咯，要係有個框啊，黑框又好，金絲得唔得咧？金絲未見過。我的確有遇過啲係外表係乖，即係宅男類，但係其實係好渣嘅、好溝女嘅嗰啲都有，所以頭先 Vanice 講得啱啊，係啊，然後我又白痴啊，即係沉船啊沉得好快，高速潛艇啫嘛，轉全部女，你又浮，你又淨係識浮㗎咋，咩應該你沉咁啊？淨係識浮喺度。叫浮 B 咯，浮標，我叫浮 B 今日。你今日係浮 B 係咪啊？浮 B 都可以喎。係啊，我叫浮 B，大家好，我係浮 B。乜嘢話啊咩啊1709，跟住就話幾高啊？我幾高啊？我157.5啦，睇心情啦，有時可以去到158嘅。你有157.5？ 157.5係啊，心情我去到158㗎。大家係單身嘅定係單身嘅多定係雙身咩啊？非單身雙身咩啊？雙身係乜嘢？非單身談戀愛雙身啊！談戀愛雙身啊！摩斯摩士個台佢哋去居酒屋識女仔，嗰兩個女仔係護士嚟。阿哥有冇去居酒屋識啲仔？居酒屋呢個故事可以岔開一個話題講少少嘅。居酒屋的確可以識到人，但係嗰陣時我個情況非常之特別。我有一個前男友咧，日本人嚟嘅，咁佢就好中意飲酒，又好容易飲醉，然後佢醉咗咧就好中意搭訕。咁咧嗰陣時，我同嗰個前男友食飯啦、飲酒啦，咁佢醉咗咧就搭訕隔離嗰兩個，佢就問隔離嗰兩個男仔話：你哋傾到一半之後咧，佢就問：兩位係咪單身㗎？有冇女朋友啊？咁嘅樣。咁跟住咧，嗰兩個男仔咧就同佢講話啊冇啊。咁跟住咧，我嗰個男朋友咧就望住我，同我講話：太好啦！我點解要同你講啊？我嗰陣時滿頭問號，咁跟住咧嗰兩個男仔就以為我係單身啦，因為我男朋友咁講啊嘛，跟住咧就即刻問我攞咗聯絡方法啦。不過咧，台灣嗰個咧，我上次 send 俾你睇，人哋話嗰個月老咧，好似好勁喎！即係我見咧嗰啲台灣嘅女仔分享咧，譬如佢講自己俾咗24個 items、24個 criteria 俾月老啦，跟住咧可能真係揾到個男24個係啊，佢哋個 list 咧唔係啊，係真係要好詳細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個月老咧佢會轉漏洞㗎。佢哋話佢俾咗24個項俾個月老，結果咧揾咗個男朋友翻嚟係中咗23項嘅。我仲要咧唔係淨係見到一個咁講，係啊，好多個都係話咧，可能淨係得幾樣咧係冇中到嘅啫。不過咧，我都有曾經陪過我 friend 咧去台灣嘅月老廟度拜神。唔知係咪因為我唔誠心咧？我 friend 咧一翻嚟咧
就話冇幾耐就拍拖啦，嗯真係，嗯，即係佢求嗰個係真係拍嗰個咯，然後你唔夠誠心但。我仲係嗰個浮 B 咯。你上次我同你去嗰個東京大神宮，各位好出名，東京大神宮係即係好出名嘅戀愛。有嗰個啊，就係啦，係啊，我覺得日本呢啲女仔 friend 都推介話咧，佢哋即係一去咗，然後咧拜完之後咧，可能即係2-3個月之內就識到另一半，講到好勁咁嘅樣。所以上次先帶你去，但係咧上次我同培標去嘅時候咧就好恐怖嘅。嗰日咧本身咧唔好意思啊，浮 B。嗰日咧本身係天氣超好，放晴，然後我哋去啦，然後去到嗰個車站，一落車站準備行過去神社，短我諗可能5分鐘定7分鐘嘅路，係越接近個神社咧，突然之間天變到好暗，然後落大雨，係突然之間落大雨。其實佢一落雨嘅時候已經心諗，死啦，好似咁唔好嘅嗰個意頭，然後咧仲感受到好陰森嘅感覺，所以嗰次真係唔好。下次我哋要揾個時間再去台灣。我哋今次試台灣嗰個，但係要整一個 list 先啊。好係啊，朋友啊，你好擔心你好擔心我冇，你係咪唔想養我？人哋話好朋友係黐線嘅啦，養埋我，梗係唔想養你啦。我係希望你快啲嫁到個有錢嗰個養埋我啊！大家都唔該晒。係啊，嗱咁咧，佢話寫呢個月老嘅 list 咧，一定要係好精準啦。佢話有個人咧就話希望佢個男朋友個高度係170到175之間，結果咧佢就識到一個咧係長短腳嘅，行路嘅時候咧就喺度晃下就170到175啊。但係咧呢個月老佢好搞笑喎。會轉流動，所以要好精準啊！但係我本身係中意175到178之間，不過佢就算晃都係3cm 啫。OK，咁我會 keep 住，我會係晃都係3cm，係即係可接受嗰個。可能傾偈嘅時候會覺得 hip hop 啲 U 啲咯，即係可能一路行一路。嗰度食乜嘢可能晃多個3cm，但係能接受。有飛蚊症嘅。係啦，咁我要寫低喎，咁175到178嘅。咁咧跟住咧有啲人就話冇講到係要單身，就咁話要啲咩條件啊，啲外在條件咧全部都符合晒，但係點知原來對方佢可能係已婚或者可能有小朋友嘅。嚇！呢個月老都拉線。係，我覺得有月老呢個可能想快啲搞掂單業績啊！覺得 buy time 咪俾住佢先啦，咁太多 KPI 啦，頂住先啦咁樣。有錢人變喺有錢人公司寫低啊！大家要寫低要單身。黐線嘅呢個宋仲基，想揾個宋仲基嘅，點知變咗重機，即係揸摩托車。會好誇張喎呢個。我好辛苦噶喎，我仲要同佢講嗱，我中意食，我想揾個中意食嘢嘅，係要食啲食得落肚嘅嘢。即係驚食垃圾啊！識得個拾荒者。係咁食電線啊！喂，你揾到食電線嘅都勁喎。咪有啲異食癖。黐線，係啊，但係咧個重點就係要精準，因為咧你唔夠詳細咧，佢就好難去揾喺茫人可以揾到嗰個人俾你嘅。所以但係咧又同時間咧又小心嗰啲優點咧係好一體兩面，即係譬如你想揾個超級有錢嘅人，咁但係可能有錢人就真係完全俾唔到時間你啊，陪唔到你啊咁嗰種，係啦，或者佢好幽默嘅，咁但係可能好幽默嘅人就好渣。好識得溝女，所以又要小心啲咯，諗優點呢個好難啊！但係我覺得係咯，要幾 specific 喎。嗰度可能拜個月老要拜4-5個鐘喺嗰度，千字文。可唔可以咧，即係錄定啊，即係得閒錄定咧，跟住好似嗰啲人哋咪有嗰啲播佛經嗰啲嘅佛歌喺度播。唔係你好誠心嘅，但係你捧住佢。我諗月老應該好嬲，即刻閂咗你棟門，閂咗你姻緣嗰棟門。
係咯係咯，嗱嗱，自己高度唔係，我諗到啦，我應該諗外表先，跟住先諗內在，係長短，中意長短腳，跟住咧冇咯，外表好清楚，我就係唔中意陽光型男，我係中意戴眼鏡，然後175，睇睇先，175到178之間，係陽光型男。我唔中意肌肉型，我唔中意肌肉型。哦，呢個我都唔中意。但係唔係啊？人哋話年紀大咗咧，就會開始慢慢中意肌肉型嘅。我記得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咧，我都係咩係完全唔理解點解會中意肌肉，但係而家有時咧唔小心碌到咧，我都覺得即係睇到覺得好真心啊！你笑嘅。我覺得咁嘅樣啦。阿嬸話日本可以去白兔神社當月老，冇聽過呢一個喎。即係 Miss 我自己 Laura 話做月老。台灣拜完冇耐就分手，咁佢其實可能係好事嚟㗎。月老話俾你聽嗰個係一個唔啱嘅人，係，所以佢有冇有係好事嚟俾翻㗎，可能一個你啊？俾咩一物換一物啊？咁快嘅咩？即係呢個唔啱 out 嘅咩？芝芝就話咁月老都冇錯，你要咩俾咩你係啊，但係就要寫得精準啲咯。係月老係要想快啲 close case 啊，係啊，佢好係忙啊佢。要對自己專一，咁又係喎你諗下專一重要啊，專一諗下咩啊？專一啊！我唔記得咗。對自己咁快專一要寫低。而家我哋而家係咪抄功課啊？大家喺度，大家寫出嚟咧，其實我寫緊。你哋繼續講啦，你哋繼續講，我即係會抄低㗎。然後有日可能可以同阿培 B 一齊去台灣咯，然後就可以播個 list 俾阿月老聽咯。連呢啲都要抄喂，咁如果我同你嗰個一樣，會係同一個嚟㗎？唔會咯，淨係高度已經唔同嗱。我係169到172，你係175到178。好個高度好難撞，點樣會撞？點樣會撞得埋咧？高度係咩我要咩情況底下？我要我哋諗下先。如果月老派同一個俾我哋嘅話，嚇有咩情況係會？即係兩個人同時中意我講出嚟都口窒咋，即係我哋兩個同時中意個男嘅，我會讓俾你，因為我會讓俾你，我都會讓俾你。咁咪好浪費咯，至少一個人享受到都好啊嘛，係咪好感動啊？呢個環節係痛哭流涕。我會逼你哋一齊，幫你哋 book 埋酒店，鎖你哋兩個喺房，然後我自己默默咁樣含住淚離去咁，夠好朋友未？含淚太誇張啦！如果你含淚嘅話，我寧願唔要啦。阿嬸話二姑中意肌肉型啊，係啊，但係肌肉型，我覺得係會開始慢慢理解嘅，而家未理解，但係我都仲係中意書身型。我冇所謂，只要係仔就得啦，或者女都得，仔都得，真係寵物都得。我中意寵物都得。咁樣講死物都得咯，就嚟。唔係死物就得啦。最尾你會愛上植物，愛上咗一棵170cm 嘅植物。相愛。中意食嘅就係譬如可能食蚊嗰啲咩捕蠅嗰啲咩。咁可能去亞馬遜森林揾到你嘅真愛，要唔講嘢文靜，夠專一，要抵得冷，唔會溝女，喂 OK 喎，哇好似中晒喎，係咯，又健康喎，冇不良嗜好，但係送棵植物俾你算啦。但係佢食嗰啲嘢，氧氣算唔算食嘅嘢咧？你黐線嘅，認真啲啦，月老可能偷聽緊㗎，認真啲諗啦，依家真係送棵植物俾你啊！月老係佢就唔關我事，我要人類，我要仔啊！黐死我啦！內在，我諗大家對外表都冇乜要求，我哋 focus 內在㗎嘛。我非常重視心地善良，係講緊同理心嗰種心地善良，係啦，我覺得同理心好重要，同埋情緒穩定。我諗我係呢類人。Venus 話要有正當職業，收入穩定啊，係喎，收入穩定都重要。抄低先，收入穩定，起碼可以自己照顧自己係啦，養得起自己係啦。
養得起自己，最好養埋我啦。係最好啦，唔得提供情緒我都可以價值，養自係己提供嘅。情緒。我哋而家咁喺度抄功課啫，即係好特別啊！正常跟住咧，月老咧嗰啲人唔夠牌，我而家同一句排哦鋪，夠拜拜，係咪鐘夠鐘落堂今日，但係我個 list 咧，我寫咗幾個啫喎，我寫咗幾樣啫喎。Amy 話黐線男諗起大時代鄭少秋，How are you 黐線佬唔情緒穩定係黐線佬真係唔得，因為實講粗口，講粗口啊，我覺得唔可以對我惡咯，寫低先。我係完全我完全受唔到惡嘅，即係你大聲少少同我講嘢咧，我都頂唔順㗎啦，頂唔順唔係嗰種 high 嗰種，係嗰種係我受軟唔受硬㗎嘛，即係如果你大聲啲或者惡啲咧，我就已經覺得哇起降啦要起降啦咁咯，係啊。不過你好人，你好話每集都有碌抄啊，係啊，我哋又有功課抄。浮 B 打唔打麻雀？浮 B 打唔打麻雀㗎？打廢啫嘛，好中意打。我都打廢啫嘛。想話前男友係白卡佬，邊緣型人格障礙算唔算白卡啊？我要揾翻佢個。佢話佢曾經有個女朋友攞住把刀同佢對峙嘅咯。嗰陣時我仲諗住哇個女仔係癲癲地喎，跟住我而家理解啦，應該係個男嘅癲癲地逼癲咗個女仔，因為佢話咧佢仲帶咗係啦，佢帶咗呢個前女友咧一齊去做嗰啲唔係情緒中心啊，精神病中心類似嗰啲，諗住去做測試啦，點知測出嚟原來有問題，嗰係佢，所以佢先知道自己有邊緣型人格障礙咯。黐線係啦，阿 Rock 佢話其實走鬼 X 都幾 interesting，而家講翻出嚟幾 interesting 咧，但係嗰陣時俾你爆炸真係。恭喜呢位同學獲得黐線佬一個邊緣人型。我嗰陣時啊，我仲要咧覺得哇好慘啊！佢有病一定好身不由己啦，即係開始咧嗰個我聖母嗰個心咧就出嚟啦。我仲要情人節咧買咗本書送俾佢，就係點樣治癒呢個自我治癒呢個邊緣型人格障礙嘅書俾佢。係。但係我勸喻各位姊妹遇到呢啲咧，即係唔好妄想佢會改變或者點嘅樣，係走9秒9跑走就得啦。哇！今日我哋都算有成績嘅，寫咗好少咋，我哋自己翻去默默再努力啦，培 B 阿浮 B，sorry， 翻去自己再努力一下，係。好，但係好多謝各位同學嘅參與同貢獻，幫助我哋。就這樣，好啊！大家晚安啦，希望大家今日都覺得開心啦。下次再見。 Good， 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拜。